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念智爐呢個頻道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Wilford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麻煩你俾個 like 俾我，因為你每一個 like 呢對我做片嘅話呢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咁啊，今日呢，我啱啱呢就見到呢喺網上邊呢流傳咗一條好有趣嘅片，咁啊忍唔住呢都同大家講下，想分享。咁如果咧大家咧都係成日睇 Facebook 㗎或者YouTube 嘅話咧，我諗我個 background 嗰條片咧，大家都應該睇過㗎啦咁樣。咁啊，我覺得就幾有趣啦嚇。咁我瞄咗啲聲音啦，咁唔係幾好意思，同埋啲滅人嘅樣咧，我都盡量遮咗佢啦咁樣。咁啊，應該係喺荃灣嘅。咁啊，我喺香港住嘅地方啦，咁樣就咁啊，荃灣嘅千海水產，我見到有啲人咁講。咁啊，就係阿肥哥哥啦，你都會見到阿肥哥哥去打邊爐放題食火鍋放題，即係食都唔夠啊，有食有拎啊，我啲俗稱嘅。咁啊，袋咗好多，真係誇張，我都真係講真，我都唔係好理解。而家香港都9、10月啫，咁但係都仲好熱嘅喎，咁樣。咁你點可以將呢啲咁嘅海鮮咧咁大袋喎，大佬你拎到翻屋企喎？即係你話你拎到翻屋企，你仲要處理佢喎？我哋都見到啦，嗰個職員咧行到去個阿肥哥哥身邊嘅話咧，問佢就話佢喺 CCTV 上邊咧見到咧呢位肥哥哥咧有食有拎啦，食都唔單止啊，仲將啲海鮮咧袋咗落去嗰個袋入邊啦咁樣。咁後來嗰個肥哥哥交出去嘅話咧，咁呢位職員咧就拎咗翻去嗰個 counter 嗰度咧，逐樣拎翻出嚟，哇！真係誇張喎，啲蝦仲會喐嘅喎咁樣。咁諗住食完就拎走咁樣。我見到Facebook 上邊大家都討論呢件事啦。咁但係有一個觀點咧，就都幾少討論嘅。咁我想喺呢度同大家傾下啦呢樣嘢。好，首先咧第一樣嘢要討論嘅咧就係網絡上都咁講嘅，就係話咧阿肥哥哥有冇盜竊咧？呢樣嘢係咁我覺得嘅話咧就好難咧告得佢入盜竊罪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根據香港法例咧，210章應該係盜竊罪條例入邊第2條咧，盜竊嘅定義咧就係唔誠實咁羅佔他人嘅財產啊嘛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當你未俾錢嗰一刻嘅話咧，所有火鍋店入邊嘅食材啊，同埋所有嘅用具咧，都係屬於火鍋店。until 你俾咗錢之後嘅話咧，你所食嘅嘢先至係屬於你。咁但係當時你都食完啦咁樣。咁所以阿肥哥哥將嗰啲嘢袋咗落個袋入邊嘅話咧，有偷竊嘅嫌疑嘅。呢個好明顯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阿肥哥哥佢未拎出去嗰個鋪頭喎。呢個又係一個 argument point，即係咧你食完咗嘅話咧，你袋咗啲嘢出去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話佢偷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佢未偷嘅喎呢樣嘢，所以有啲人話點解火鍋店嗰個店主或者店長咧唔報警咧？因為嗰個肥哥哥個 argument point 可以話咧，我食下嘅話咧唔想出去攞咁多喎，咁樣咁可以攞翻出嚟嘅喎呢啲嘢，即係我一日咧我都未去拎住咗嗰袋嘢。行過你嗰個收銀機行出去嘅話咧，你唔可以話我偷，我有權咧喺個袋上邊咧拎翻出嚟食，你吹我唔脹㗎噃呢樣嘢係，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阿肥哥哥咧有盜竊罪嘅嫌疑嘅，我覺得，但係咧你要證明佢係盜竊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就困難一啲啦，呢樣嘢係所以點解咧店家咧個店長咧就宣布唔報警咁樣。不過咧，好多人都話嗰位店員咧就真係非常之做得好啦咁樣，咁我都覺得係嘅。咁因為第一樣嘢咧就係咧我覺得做食物店咧我無論多倫多又好啦，或者香港又好啦，即係店員嘅禮貌咧，我覺得係必須。呢啲係服務性行業嚟噶嘛，即係我喺多倫多入邊，我都經歷過好多呢啲咁嘅所謂嘅食物店入邊咧，嗰啲咁嘅 waiter 啦，我哋叫做咁樣。比較起上嚟嘅話咧，我哋唐人嘅店鋪嘅話咧，啲 waiter 咧啲面口係零舍差啲，唔知點解。啲鬼佬咧嗰啲 waiter 咧面口就零舍好啲嘅。可能係 tips 嘅問題啦咁樣。但係好明顯一樣嘢咧，就係呢位店員咧就好專業，佢行埋去咧就好有禮貌咁嚟講。呢個都做得好好嘅咁樣。我都覺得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肥哥哥咧，就係咧一啲業餘嘅盜竊者啦。你撞到一個專業嘅店員。
下次咧你偷嘢嗰一刻嘅話咧，第一時間你應該係留意咧，你附近有冇 CCTV。即係阿店員哥哥咧，佢就話佢係見到 CCTV 入邊咧，見你將啲牛肉啊、蝦啊、嗰啲咁樣嘅食材咧袋落個袋入邊，即係呢個係人贓並獲，呢個係真係做得非常非常之差。你應該咧做呢一樣嘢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周圍望望，即係好明顯咧，真係業餘到一個點啦，我覺得就咁，所以變咗嚟講嘅話，咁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今日就冇嘢講啊！呢個真係呢排啊，真係好靜，所以變咗咧就話咧連呢啲咁樣嘅有趣嘅花生啊嘅嘢嘅話咧，都拎出嚟大家去講。不過咧有一個點咧，就係我今日好想講嘅，就係點解咧嗱？因為後續咧就仲有件即係有資料流咗出嚟嘅，就係咧嗰位肥哥哥咧俾人捉到之後嘅話咧，佢竟然冇即刻埋單走喎！呢樣嘢係幾有趣喎，即係佢施然咧，咁佢食晒所有嘅嘢咧，然後咧佢先至埋單去走。佢過程入邊咧，佢個後續嘅資料咧就係話佢冇道歉過嘅喎，呢個係幾有趣嘅情況。即係我想討論一下嘅就係話呢個係一個咩嘅心態咧？呢個係好重要嘅問題。因為咧，我見到咧有啲留言咧就討論咗一個問題嘅，就係究竟咧阿肥哥哥咧佢係貪心啊，定係因為經濟嘅困難咧而將啲嘢偷埋一齊嘅話咧，下次再食。嗱，我自己嘅角度去講嘅話咧，我覺得係貪心嘅。我就唔覺得咧係因為一個所謂嘅經濟困難啦，咁所以變咗嚟講食完一餐嘅話咧，就要諗下一餐。我就唔覺得係有呢一個咁嘅情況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佢揀嘅嘢咧，都係一啲比較貴嘅嘢啦，肥牛啦，仲有啲生蝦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咧就如果你要偷嘅話咧，你反而去超級市場偷，因為你捉到嘅話都係咁樣噶啦。你如果人哋店家要報警嘅話咧，你喺超級市場捉又好，你喺呢個火鍋放題捉又好嘅話咧，基本上都一樣。咁起碼一樣嘢咧就係咧，你喺超級市場咧，人哋係 pack 好晒噶嘛，係嘛？咁樣嘅話咧，你都容易搞啲啊。喂，而家你水流水遞嘅喎呢樣嘢，你個袋咧拎到翻去嘅話咧要報銷嘅喎咁樣。咁一個同埋你睇下阿肥哥哥，基本上邊嚟講嘅話咧，肥屍大隻嘅話咧，我又唔覺得佢營養不良喎咁樣。咁會唔會啱啱俾人炒魷魚咧？聽日咧都唔知點開飯咁，所以呢個我就唔知啦。不過我自己咧就會覺得一樣嘢咧，就係咧一個人咧喺一個放題咧 all you can eat 呢個地方嘅話咧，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一個貪心嘅表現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走去放題上邊食咧，其實間餐廳咧已經係盡量俾你食㗎啦，呢個係。咁你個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你只要食飽嘅話咧，你嗰個佔有慾咧其實係 OK，你唔需要咧去攞走喎。咁就好明顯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你覺得你食飽咗嘅話咧，你都仲唔夠，你仲要再佔多一啲咧嗰個店家嘅便宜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嗱，好明顯啊！就係話咧，嗰個店家就話呢位慣犯咧，唔係第一次咧走去佢嗰度食噶啦，已經係即係之前有2、3次到食噶啦，人哋可能已經係見到嗱，呢個係我覺得係最重要嗰點嚇，即係咧你偷嘢咧你盜竊嘅話咧，你越嚟越過分啊！好明顯呢個係即係你第一次食完咗咧，可能帶2隻蝦，咁帶2隻蝦嘅話咧，就帶2隻鮑魚，第二次。代下嘅話咧，今次就成袋拎走啦咁樣，咁同埋好明顯嘅一樣嘢咧，人哋係認得你嚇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即係無情嘅話，你呢個唔係賭場嚟噶嘛，即係唔係我哋呢間係放題噶嘛，食火鍋噶嘛，唔會有人咧成日咧咁望住嗰個 CCTV 就捉下咧究竟邊一個出千噶嘛。咁即係好明顯一樣嘢就係你第一日入去食，又或者你之前入去食嘅話咧，其實你已經俾人捉到㗎啦。呢樣嘢係，只不過咧今次咧就係咧再嚟一次咧就斷正。咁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咧就係一個貪心嘅表現啦，好明顯一樣嘢就係，因為點解嘅話咧，你覺得一樣嘢嘅就係話我俾咗呢筆錢嘅話咧，我仲唔夠喎，我食飽咗之後嘅話咧，都仲想咧攞多一啲着數啊！呢個所謂嘅貪心嘅表現咧，喺呢位肥哥哥身上邊咧就明顯出現咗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即係難聽啲嘅就不知廉恥咁啊！好多網友都鬧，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即係你做錯咗嘢，你好明顯係偷，但係你俾人捉到之後嘅話咧，你竟然唔係即刻走喎，你只不過你仲喺度繼續食喎，咁好明顯啦！你個感覺到一樣嘢嘅就係話一樣嘢就，
喂，我橫掂都捉到㗎啦喎，都係蝕㗎啦喎，咁啊真係唔好蝕啦。基本上我哋食飽咗先走啊。即係呢一個好明顯係一個貪心嘅狀態啦，咁樣。咁啊呢個貪心嘅話咧，就超越咗自己個面啊！即係個面都可以唔要，個貪心呢一個貪呢個字咧係非常之厲害。咁啊，所以喺呢件事上邊嚟講嘅話咧，我哋都幾見到一個人性。即係如果你俾着我嘅話咧，我當場斷正嘅話咧，我最緊要走得快，大佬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點見人啊？呢個係即係點仲可以咧？喺度施然咧食晒所有嘅嘢咧，然後埋單走，然後一句道歉都冇啊！咁呢個係一個人性上邊嘅咩心態？呢個係。即係呢位肥哥哥今次係出咗名啦，我打咗個格仔啦，睇唔到佢個樣啦，但係我知道有啲地方咧就真係睇到佢個樣，咁啊好明顯啦，咁多間鋪頭入邊咧，佢就揀荃灣嘅話，佢都應該係附近嘅住嘅地方，即係你突然間咧 Facebook 上邊咧咁樣出晒名，咁有啲人就話呢啲係咪網絡公審咧？嗱，我覺得就唔係嘅，呢個係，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做人要有個警惕嘅，即係呢位肥哥哥好明顯啦，佢唔係第一次啊嘛，佢係幾次慣犯嚟嘅，佢喺呢間放題偷得嘅話咧，佢喺第二笪地方咧，佢仍然會係偷得，而且佢係偷得咧，基本上邊嚟講嘅話咧，都唔算太 smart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拎出嚟咧做一個警告咧，俾附近嘅商店咧認住呢個人咧，我覺得係無可厚非。咁起碼一樣嘢咧就係話咧，第一就係話咧，阿肥哥哥知道自己衰咗嘅話咧，咪以後暫時唔好偷咯。我覺得咁啊，起碼一樣嘢你唔偷嘅話咧，下次就唔係次次都似呢個店家咁好嘅喎，但下次嗰個報警嘅話咧，你留案底嘅喎。咁啊，大家都有個優點，你唔好偷。咁對於店家嚟講嘅話咧，就防範呢位仁兄。咁我覺得你只要唔偷嘅話，你都係一個正人君子。你正常去每一間地方消費嘅話，人哋都歡迎你嘅，基本上邊嚟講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嚟講嘅話咧，對雙方嘅做法嘅話咧，都係有一個正面嘅效果嘅。我唔覺得一個網絡公審，有陣時咧有啲人咧做咗啲嘢嘅話咧，係一啲應該要俾人知嘅。我覺得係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啊真係無法無天啊！就好似咧話而家你睇下美國嘅社會，啱啱我又見到一個新聞啊，喺美國嘅好似 LA 啊，25個年青嘅劫匪啊，走去個珠寶店度搶，你真係大佬，呢個無法無天得咁緊要喺美國，你見到，因為點解啊？咪就係個法例縱容呢啲罪犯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一個良好嘅社會嘅話咧，如果有人做錯嘢嘅話咧，將佢擺去俾第二個人知嘅話咧，都唔可以叫做公審嘅咁樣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嘅見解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如果大家知呢件事嘅話咧，咁啊食下花生；如果唔知嘅話咧，其實玩下都幾好笑。我覺得都應該認一認啦呢位肥哥哥個樣，好嘛？咁好啦，今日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